嚟緊呢幾集呢，會同大家講下我喺 Sarawak Kuching 嘅經歷嘅。呢幾日 Kuching 呢，一啲都唔 Kuching 嘅。Kuching 嘅中文名係古晉嚇，唔係 Kuching。因為有啲朋友介紹咗有2位新朋友，一位男一位女，係住喺 Sarawak， 係本地人 Sarawak 出世嘅當地人嚟嘅。好好啦，帶我哋去食飯啦，睇樓盤啦。咁其實呢，就不如今日先同大家講一講我出入境嘅手續先。因為呢，我拍咗好多片啊，我諗住係咪每一日都記錄下我做過啲乜嘢，同大家交代呢？但係會覺得好散收收咁，所以呢就組織下先。然後今次第一集就同大家講下我喺吉隆坡飛去古晉，然後由古晉翻嚟喺機場嘅出入境，我遇到啲乜嘢先。今次係第一次我用 Subang 嘅呢個機場嘅。吉隆坡其實不嬲嚟講，我都係用國際機場，因為離我屋企咧，搭車嚟講都要成個零鐘啦。咁搭 Grab 啊或者 Bolt 咧都係貴嘅。咁但係收尾有朋友講，點解你唔用 Subang Airport 啊？Subang近市區好多喎。咁真係喎，路程短一半，價錢搭的士唔止一半添啊！我諗係少過一半。但係最重要嘅呢，去到 Subang，俾我感覺呢，細機場係一個嘅吸引力嘅。第一，唔需要行咁遠，因為國際機場會行好遠嘅路程，同埋大家都知啦，喺吉隆坡嘅國際機場，一般嚟講都要搭一程嘅巴士，1號大樓去到另外一個大樓去你嘅閘口嘅。咁同埋咧，去 Kuching 嘅時候，既然 Subang 有呢個嘅服務，點解唔用呢？咁所以咧，第一次咧就搭廉航呢個 Air Asia 啦。Subang 呢個機場俾我嘅感覺咧，好親切，好有一種嘅小國風情嘅感覺。我唔知大家去過好多日本嘅一啲細啲嘅城市啦，我覺得咧有少少嗰種感覺，而裏邊咧亦都係五臟俱全，所以咧先同大家睇睇片先。Is that it? What is this building? It looks like a spaceship. 今日出發去 Sarawak 嘅古晉，完成呢個第2階段嘅手續。今次呢，我就嚟呢個本地嘅 domestic 嘅機場叫 Subang。因為唔需要去到國際機場，同埋嗰邊啲航班貴啲，因為我哋坐廉航 Air Asia。好啦，入去先。冷氣幾涼啊！簡簡單單有機場。咁呢，今日個航班啊，去 Jakarta 噶啦，去 Penang 噶啦，去 Kota Kinabalu 噶啦，去 Kuching 噶啦。我哋就係3點鐘嘅呢一班去 Kuching 嘅。朋友建議我哋用呢個嘅機場，因為咧簡簡單單，唔使行咁遠，亦都有廉航坐下，同埋搭的士去機場都平啲啦。好啦，我哋揾地方去 check in 先，都好似幾多鋪頭咁喎，有 Subway 啦、Burger King 啦。原來話入到嚟咧，我驚入到去之後冇餐廳啊！咁但係話原來咧入咗呢個位之後 check in 完，因為我哋有大行李啊，先至再出翻嚟喎。嗱，過咗後邊呢個激光機之後咧，其實後邊咧就係嗰啲check in 行李嘅地方咯。好啦 ，Air Asia check in counter 喺呢度 ，OK。我有問過職員㗎，佢話呢度可以影video，我先影嘅啫，好簡單。唔使排長龍，依家12點幾，有3個 Air Asia 嘅櫃台，我又覺得幾有效率喎，好快喎。嘅行李只不過可以有20公斤嘅啫，我哋而家有14.5公斤。另外呢，就一個細嘅攜帶相機嘅行李啦，2個袋仔，搞掂啦。好啦。check in 咗個行李之後呢，原來就行翻出去閘口嘅個流程，同平時我哋嘅流程有少少唔同下。咁依家可以揾地方食下嘢先。呢度呢，有啲悠閒嘅感覺咯，好似吉隆坡國際機場咁有壓迫感。
Tea Garden 啦。哇！呢間咧好有地道 feel 喎，好大陣咖喱味添喎。但係反而咧，我就睇中咗呢間嘅 coffee shop， 因為佢哋啲牛角包好似幾好食咁喎。$10一個牛角包啊！有咩喎？有雞角啊！我哋叫咖喱角，但係用雞整嘅啊，都 OK 喎。先食個雞批，再食牛角包，夠飽咯啩？原來呢啲特色雪糕㗎，$12，有黑朱古力。我個 lunch 嚟咗啦 ，Part 1呢個係雞批。呢個雞批真係幾好食㗎喎，極度推介呢一間叫做唔識讀啊，好味好味。食完 Part 1就 Part 2啦，嚟個 flat white 咖啡同一個牛角包，肥嘟嘟嘅牛角包。好啦，食完嘢，上機去 gate， 原來 arrival 都喺呢度出啊！有冇咁多人買香水啊？點解機場全部啲人都成日買香水？我又唔係覺得好多人喺買香水。好啦，啲人喺度 say goodbye 啊！呢度咧，我要熄機啦，因為要俾 boarding pass 佢入去啦。好啦，好快過咗 X 光機啦。好好禮貌啊！呢度啲職員入到嚟咧，第一樣嘢見到好多按摩椅，咁亦都有得食三文治啦、朱古力啦、7啦、按摩椅啦。咁我哋就係 gate number 4，gate open 啦，我哋可以入去啦。4號 gate。So far so good 啊！我覺得會舒服過去吉隆坡國際機場咯。咦？呢個就係 gate number 4咯喎，就係我哋古晉嗰個班機啦。本地嘅機場有個唔係幾好嘅地方，就係要排隊行樓梯上飛機啊！所以咧，免得我就唔好帶個篋咯，真係。好啦，我哋就喺樓上呢條樓梯上去啦 ，OK。Boleh didakwa. Terima kasih di atas kerjasama anda. Para tetamu yang dihormati, pesawat ini sedang diisi minyak. 入到嚟啲冷氣都幾勁嘅喎。Air Asia 啲嘢食其實都唔差喎。呢個就係 Nasi Lemak 啦，封面幾靚仔，開出嚟都唔錯喎。不過原來要審埋呢啲卜卜脆先至好味道，實情係真係幾好味嘅。落機啦，落機咧就可以有條橋咧直入呢個大樓。記得如果你係由吉隆坡嚟嘅話，都係要經過國際移民局 immigration 嘅，千祈唔好去咗 domestic 嚇。入到嚟呢度就係古晉嘅國際機場啦。如果我冇記錯咧，佢係話去 A 嘅 ，A 就係國際 international travellers 應該入去嘅過關嘅地方。嗱，上次咧我就按框框咁用咗呢個 B 喺度出咗去，當時咧仲裝修緊，機員俾佢入到去，出埋去外邊，俾個 immigration 嘅小姐捉翻轉頭。佢話：如果我就咁出咗去咧，到我離境時候就大件事啦。咁我哋咧就應該嚟呢個 A 嘅出口嘅，呢個就係 international arrival， 大家記得啦。就算你係由馬來西亞吉隆坡嚟嘅話，都要入呢一個入口嘅。我後邊呢就係 A 嘅出口，呢個就係我哋 immigration 需要我哋國際旅客嚟呢度出口嘅，千祈唔好去 domestic。甚至你係由吉隆坡飛嚟古晉嘅話咧，都要用國際訪客嘅出口嘅，大家記得啦。好啦，落到嚟之後咧，記得攞行李，我爭啲唔記得攞行李，因為我成日諗住嚟到古晉咧，淨係一個細行李篋咯。頭先嗰個 office 好好嘅，佢俾我影幅相，但係就唔可以影到過關移民局官員嘅 counter。咁因為我話想睇一睇香港啲朋友。嚟古晉嘅時候，記得入咗 A 閘口之後，都仲要入一個
foreigner passport， 即係外國人護照嘅閘口。攞完行李啦，好快啊！一出到嚟呢個行李啱啱就出現啦。咁我哋嘅 SMM2H 第2家園嘅 agent 呢，就話會嚟接我哋嘅，咁佢就會喺 exit 3，即係3號出口。3號出口睇睇先啊！出咗去先啦。喺嗰度3號出口喺呢度。佢就喺嗰度接我哋㗎啦。Hello，how are you？ 正話段片咧就睇咗我由吉隆坡嘅 Subang Airport 搭嚟呢個古晉 Kuching 啦。正話就介紹呢個 AirAsia， 我亦都好滿意啦。價錢又好，其實服務都唔差喎，亦都好有效率。我成日以為咧廉航咧會成日 delay 嘅，但係聽講原來 AirAsia Plus 咧就會好少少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哋搭 AirAsia Plus 啦。咁如果你心水清嘅咧，一定話發你傻仔啦！下個月咧 AirAsia 唔飛啦，呢個由蘇邦飛去古晉嘅呢個航班咧會改翻喺呢個吉隆坡嘅國際機場。咁真嘅，咁但係咧我又覺得永遠都係嗰句打波先嚟落雨，搭開廉航先至嚟停航，希望在明天啊嘛。估唔到咧，我將呢件事件講咗俾我正話所講喺沙拉華新認識嘅本地人之後，佢同我講唔使擔心，花下個月咧有呢一班嘅新航班會出現嘅，我可能5、6月會再去 Kuching 咁，所以咧到時又試下呢個新航空公司先。好啦，咁跟住呢套片咧就講翻我由 Kuching 翻嚟吉隆坡嘅遭遇，終於完成晒所有第2家園申請嘅手續啦！依家喺古晉機場飛返吉隆坡。古晉機場好方便，入到嚟呢就即刻可以去 check in， 唔使行一大餐。咁我哋就搭 AirAsia 返吉隆坡嘅 Subang Airport， 差啲唔記得咗個名添。古晉呢個機場好簡單嘅，外邊嘅鋪頭唔多啦，但係都有少少地方可以坐下歇下腳嘅。因為我有個大行李要 check in 啊，咁所以咧我就應該要走入呢度去 check in 先嘅。問一問職員先。過咗 X 光機咧就要揾 AirAsia， 呢邊係馬航，咁呢邊咧就白鐵。我相信咧最撚尾個位應該係 AirAsia check in 行李嘅位置啦。估中咗。OK， 咁 AirAsia 咧就有啲 banner 喺度教大家 check in 嘅，因為廉航啊嘛。第一去個 kiosk check in 咗先，第2 backdrop， 第3係 document check， 第4係 boarding gate。呢度就係 baggage drop 啦，因為我哋做咗上網手續嘅 check in， 所以我覺得可以即喺度 baggage drop 咯。check in 之前咧要嚟呢個機嗰度整個 drop bag 嘅 label 先，要打個 booking number 入去。打咗落去之後咧，佢就會出咗我嘅顯示，我嘅 booking 係呢個啦，我就 continue。咁就有冇呢啲嘅有危險物品啦？我就冇呢啲危險物品。咁然後咧有幾多個要 check in， 我就1個啦 ，continue。咁依家咧佢就會 print 嗰個 tag 出嚟啦 ，print 咗咯 ，OK。咁 print 咗之後咧，就要俾個 tag 啦。記唔記得我哋講過應該要 keep 翻個 boarding pass？ 咁呢個部機咧，即係話我行李個部機就可以 print 埋呢個 boarding pass 做記錄啦。呢個就係我 boarding pass 嘅記錄。好啦，check in 完行李之後就要過 immigration。呢邊係出口啩應該。我出口喺嗰邊。原來個出口喺呢度喎。OK， 出返嚟大堂啦，即係簡單嚟講呢，我哋淨係喺嗰度落車啦，然後呢，就喺呢個玻璃房裏邊 check in 行李，咁跟住呢，就行去另外 immigration 嗰度，有張紙仔要填，記得揀返你嗰間航空公司，唔同航空公司有唔同嘅紙仔，攞住嗰張紙仔填完之後，先至去 immigration 嘅 counter 嗰度。咁呢度呢，就係 international departure。呢邊咧就 domestic departure。Do we need to fill out a piece of paper? No. OK。係啊，如果冇 boarding pass 咧，就要喺度填紙仔啦。有 Batik Air 啦，唔同嘅 airline 要揀翻自己嘅 airline 嘅 ticket 仔咯。有 boarding pass 就唔使喎，原來。過完 X 光機之後咧，就入翻嚟我哋嘅 departure hall 啦。
睇睇我班機依家狀況先。我班機係 AirAsia AK4235去 Subang 嘅，12:45機 Number 6，有大把時間坐低喺 coffee shop hea 一 hea 先。呢度幾舒服嘅，靜靜地。好啦，叫咗杯咖啡，慢慢睇下我 passport 先。我入境古晉嘅時候呢，就等咗呢個人，咁佢就係我3月2號入嚟啦，去到5月29號，即係90日。咁但係呢，我個 boarding pass 呢，就亦都係出境嘅時候等咗呢個人，但係 passport 冇抌印喎，咁所以講得好啱啊，就係話記得要 print 翻張 boarding pass， 然後俾佢抌個印。通常入咗閘之後咧，咪有條玻璃天橋行入呢個機艙嘅。咁突然之間好多乘客都喺度尖叫喎。原來望到下邊咧有架運行李嘅貨車咧掟個靚彎，有幾件行李跌咗落地。諗住呢個司機就不顧而去嘅啦，誰不知轉頭咧佢就翻嚟執翻呢件行李啦。喺飛機上邊咧就發覺，咦，點解今日咁得意嘅？送餐送咁耐，原來咧每一行佢哋都要將啲餐放入一個外賣袋嗰度交俾啲乘客，搞下好耐先嚟到嗰個位。我心諗點解咁多人叫外賣，點解要服侍佢哋呢？收尾落咗機同翻啲朋友先講翻，原來依家係齋戒月啊！咁所以咧，所有嘅乘客攞外賣嘅咧都係因為宗教嘅原因齋戒月，所以咧就唔可以食嘢，但係又唔捨得份餐喎，咁所以咧航空公司亦都好周到，就準備晒啲外賣袋俾佢哋攞翻屋企啦。And the slide will automatically inflate. If the slide behind the wing fails to inflate, you can pull the upper window frame, upper handlebar on top of the window frame, and the slide will inflate. To fasten, insert the metal tip into the buckle and tighten the belt by pulling on the buckle strap. A copy of this safety information card is in your seat pocket. It will activate the smoke alarm. 咁另外咧，好耐未見過一啲空中少爺或者空中小姐去示範我哋點樣去綁安全帶啊，點樣去用呢個救生衣啊，同埋我哋坐喺呢個 exit row 應該點處理啊？呢位空中少爺又解釋得幾清楚。希望今日呢兩套片就交代清楚，究竟我喺 Subang Airport 出發嘅時候有啲乜嘢嘅遭遇。希望你都中意呢個機場啦，我自己就幾中意啦。咁另外呢，就係去到 Kuching Airport 嘅時候，記得去 A 出口，同埋記得呢要去翻嗰個左邊 Foreigner 嗰個 Immigration 嘅位置先至好出去喎。另外呢，下次如果我試咗呢個新航空公司由 Subang 飛去 Kuching 嘅時候，再錄片同大家交代。今次同你講完 Subang Airport 同 Kuching Airport 兩個機場嘅感受之後，下一集同你講下喺 Kuching 古晉我入住乜嘢酒店，而點解我要轉去搬去 Airbnb，到時傾，拜拜。